咁你哋覺得有冇啲咩相係特別反感？即係擺咗一定扣分嘅。呢個樣，主要係即係要嚇擺隻撈咯。擺隻路，即係跑車啊 show off 有錢嗰啲都唔中意。咁嗰啲肌肉有錢出到嚟啲 show 咪得咯。哦手點真定假？哦，咁嗰啲咩 show 肌肉嗰啲咧唔中意。都唔中意。哇OK，即係你又唔中意 show off 嗰啲，跟住你又覺得 show 肌肉好還好，但係唔中意 show off 錢。OK。咁你覺得有冇話邊啲相係會令人反感，即係唔可以擺上去，一擺上去就扣分咁？冇騷樣嘅，冇騷嘅。清楚我冇乜點。哦，我見因為有一次我喺交友 App 之前見過嗰個女仔。冇乜可能，因為我冇。咁你覺得有冇話邊啲相一擺咗就會扣分，又或者令人反感？唔知啊。嗰啲咩，即係冇影過頭嗰啲相，定係啲假相嚟相？係咯係咯。哦。咁樣嗰啲。哦。IG 定 WhatsApp？IG。你成日都喺度咁樣溝佢啊？唔係啊，即係都你係咁嘅啫嘛。咁解呢個最大嘅大話。accept 喎，記得。係咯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。OK，就 contact。喂，等陣先，你陣間急住就聽日應該放假啦。趕尾班車啊，就係。哦。仲有時間嘅。走啊，所以我要趕尾班車。哦，我諗住食啲嘢先啊，一齊。就係趕尾班車，所以先走啫。 OK 好。嚟啊！睇住，好，拜拜。